咧羊頭獅身嘅，一路落，見到個派廊，有個好大嘅派廊。呢個派廊嘅話咧，可以話係當其時最巨型嘅一個派廊嚟嘅。佢哋要捧個神像啊，走上樓梯級，上到去嗰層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咧呢個派廊後邊嘅話，仲有堆泥喺度。咁啊，原來嘅話咧，呢堆泥嘅話咧，就可以證明得到嘅話咧，以前點樣用做呢啲嘢嘅話咧，獻俾阿蒙神。所以你會見到個法老王嘅話，來來去去手勢都係咁樣樣嘅，因為將啲嘢嘅話要獻俾國神嘅話咧，就將啲嘢嘅話好恭敬嘅話咧，就獻俾佢。以前整個地方都有顏色。OK， 喺呢度嘅話咧，你會見到有2支方尖石碑喺度，係咪？其實以前有3支嘅，係因為金色少少嘅，見唔見到？下邊嘅話咧較為啞色啲嘅，啞色啲嘅話就係石嘅原色嚟嘅。採石嘅話咧，所需要用嘅時間只需要7個月啫，割咗入去裏邊。呢個花崗岩嘅話夠硬淨嘅啦，再用啲更加硬淨嘅石頭將佢切割，犀利啊！仲要係切割得咁工整、咁靚，好嘢。將一啲香薰啊送俾呢個嘅叫做阿蒙神啊，佢捧住嗰兜嘢嘅話咧，中間着咗火，可以點住蠟燭咁樣樣嘅香薰嚟嘅。嗱呢邊呢個就係法老王，佢將呢幅圖裏邊所有嘅嘢嘅話咧，就係獻俾阿蒙神。阿蒙神坐咗喺側邊，最尾嗰度有啲乜嘢？有啲旗，有啲方尖碑，係咪啊？係。仲有啲蔬果啊，各樣嘅嘢。嗰啲珠鏈啊、首飾啊、各樣生果啊、拼盤啊、牛啊、鴨啊，其實係有數量嘅喎。呢個係1字，係咪？而家我哋嘅1字，呢個好似 N 字嘅話10字。哦。呢個係100字，135啊嘅呢樣咁嘅嘢係送俾阿蒙神。所以當其時嘅話咧，原來佢哋已經係全部有記錄。有數。喺呢個地方嘅話咧，你會見到第3支嘅方尖碑啊，就跌咗落嚟嘅啦，係擺咗落嚟。我哋而家願望嘅話，一捆係家童嚟㗎啦，係一如意吉祥嚟嘅。你行3個圈咧，就一世幸運㗎啦，一切如意㗎啦。我隻船而家啱啱開始離開樂蜀啦。今日第4日，我哋啱啱食完晏咧嚟咗樂蜀啦。
去 Isla 嘅水閘裏邊。但我而家望緊尼羅河對面岸啊，好多農田喺度。下午茶時間啊，有曲奇餅食啊！係啦，坐啲嚟啦，我哋而家假期喺度，好舒服啊！啱啱飲完下午茶。係啦，呢個遊船河唔會太大風，沿岸咧兩岸都幾多人睇。Lady! Where are from? Taiwan. Look at Taiwan. Hello. Look at Hello, Taiwan. Excuse me. China. Hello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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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inese. Hello. Hello. Look at this table.